咩樹啊你？劈劈痛。唔係啊，呢個位唔知乜嘢咧，係近住嗰度啦。唔知係咪你頭先講完咩馬桶之後，突然間痛？我講緊慳水嘅馬桶啫喎，應該同你冇關嘅喎。我唔知啊，總之，喂唔得，唔緊要，係啊你坐定，你坐定哦，等我哋嘅嘉賓咧話俾你聽係有咩症狀嚇。咁我哋今日咧家人嚟㗎啦，都唔係一家嘉賓啦咁啊係，我哋嘅屋企人啊，好 friendly 嘅 Dr. Ronnie Chan 咧就上到嚟同我哋講下，究竟我哋嘅 Jo 又有發生咩事咧？佢唔係呢度痛嗰度痛，係啊即係除咗同年紀有關之外咧，其實佢今日呢個咩問題啊？即係有啲咩症狀？可能性咧？早晨，咁今日咧我帶咗個 topic 嚟啦，就係講呢個椎間盤突出症嘅。椎間盤係啦，椎間盤突出症，咁就咩嚟同我哋講下咩叫椎間盤係先啦。咯，個名就可能複雜少少，其實咧就一講落去就大家都知道係咩㗎啦。咁啊椎間盤其實咩咧？就係話英文嘅 disc。OK，disc 係啦，咁咧就喺脊椎骨同脊椎骨中間咧嗰塊軟骨咧就叫椎間盤。哦，即係兩塊骨咁啊易明好多啦。嗰塊裏邊，好似咁你喺個脊椎裏邊咧，除咗第一同埋第二節嗰個頸椎裏之外咧，其他地方咧都有個椎間盤喺裏邊嘅。咁個椎間盤咧，如果喺解剖學嚟睇嘅咧，好特別嘅，佢好似個洋葱圈咁樣樣。OK，咁個洋葱圈咧中間咧就有個核髓嘅。OK，咁啊出邊咧一層一層咁樣包住佢咁樣。所以就似洋葱啦。係啦，所以叫洋葱。啲神經線就喺晒裏邊㗎。唔係，呢個咧就係個軟骨嚟嘅。軟骨係啦，咁所以咧個洋葱圈咧隔一個圈一個圈一個圈，中間咧就有個核髓咁樣樣咧，就成嚿嘢咧就為之椎間盤。你可以諗佢好似個 hockey plug 咁樣樣咯，但係就一層一層一層，中間就有個核髓咁樣樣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即係話有咗呢個嘢，咁我哋做咩㗎？其實呢個即係叫咩話椎間盤嘅作用。係啦，作用咧其實佢就 connect，即係話去將兩個骨頭去連接啦，容許佢哋有活動嘅範圍，同埋咧兩樣嘢最緊要。第一樣咧就係話佢可以幫我哋減到我哋有活動嘅時候嗰個壓力。OK，第二咧就係話我哋個脊椎係有個弧度嘅。OK，個椎間盤咧就容許我哋有一個弧度喺裏邊啦。咁所以其實椎間盤咧係好有用、好重要嘅一樣東西。咁嗱，好似佢咁樣痛法，突出症會唔會有一種叫椎間盤突出症咧？係啦，椎個間盤名都幾特別。就唔一定有個盤骨。我唔知啊。我諗我誤解咗，下次先睇嗰度。哎呀，而家喺呢度。咁嗰個椎間盤突出症係咩咧？好多人都話突然間有時可能誤以為係神經痛啊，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同神經痛都好有關係嘅。嗱，椎間盤突出症點樣咧？就係話我哋頭先解釋過啦，嗰個椎間盤咧就好似一個洋葱圈，中間有啲嘢咁，有個核髓喺裏邊。嗱，咁啊，當嗰個纖維嗰個圈咧 ，OK， 慢慢去破裂咗嘅時候咧，咁裏邊嗰啲核髓咧就會擠咗出嚟啦。OK， 咁所以話有冇聽過人哋講過咧，就係話嗰啲軟骨咧突出嚟，擠到壓到神經線咧，就係呢樣嘢。冇錯。所以呢兩個病徵就咁有關係。係啦，所以咧佢哋有椎間盤突出症嘅時候，好多時咧都會有神經痛喺裏邊嘅。哦，係嗰啲軟骨壓到啲神經元。冇錯。即係壓咗出嚟，突咗出嚟而壓到啲神經嘅。通常咧就係話痛係點樣嚟咧？係因為個發炎個炎症。OK，嗱突咗出嚟係咪一定會痛咧？未必嘅。咁所以個人都唔同。有啲人可能突咗出嚟好痛，有啲人可能突咗出嚟就完全唔痛。冇事咁樣。係啦，所以咧好睇翻個病例都係。嗱，咁你頭先講咗啦，咁啲人即係會突出嚟，有啲人即係當佢痛嗰啲啦。通常邊啲部位痛多啲啊？大部分嚟講咧係頸椎同埋腰椎比較多啲。即係呢一個位，即係頭先佢痛嗰個位係都會有機會嘅，因為成日坐咗喺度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好特別就係話椎間盤突出症咧，就通常咧未必一定係話拎重嘢嘅緣故而整到嘅。點樣先至會點解會出現係個動作同埋嗰個速度。嗱個動作係咩咧？就係話最差嘅動作咧，就係向前彎低腰同埋同時間轉身。哦，彎低做俾大家睇。身彎低腰同埋轉身，係啦。咦，咁樣似鏟雪嘅動作喎。都鏟雪都係你淨係冬天會做得到。一個動作通常好多人做到，仲要加埋係重量嘅話咧，搬嘢、搬屋，仲爭啲好近嘅。都係搬嘅。咦？呢個係咪 IQ 題嚟㗎？我冇世界波俾你喎。好似打波咁樣喎。就係你個窗裏邊搬嘢出嚟。哦，即係搬就搬。哦，係喎。喺個你要烏低身，係啦，再拎啲嘢出嚟，再轉身，拎盤水啊！係啦，啲人買啲好特價咧，同埋拎嗰啲餸菜喎。所以咧，彎低腰轉身呢個動作其實係咁多個動作裏邊最差、最影響到背脊嘅。咁所以咧，重量未必係最緊要，而個 speed 咧就個速度咧係反而最影響。如果你係做得太快嘅話咧，就好容易影響到呢樣嘢。咁所以其實我見到好多病人咧，唔係話去拎袋米去整親背脊，反而係可能去地下執張紙就出咗嚟啦。諗住好快咁樣，就點知就會即係會一次過就中招嘅。Good question，OK。
OK， 其實點解咧？嗱，我哋頭先理解到個椎間盤嘅構造咧，好似個洋葱圈咁嘅嘛。咁咧佢就唔會一次過咧就 go through 曬咁多層嘅。OK， 咁係長年係越逐層去整壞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就係話可能係不斷有唔同嘅影響原因，影響佢咧就逐層去壞。咁所以咧，可能最尾嗰層咧係只不過係執一張紙嘅啫，可能不嬲都已經逐層整壞。即係我哋自己根本唔知，而去執張紙就哎呀就 trigger 咗。我仲有一個動作我知道咧，好容易實扭親嘅，就係啲媽媽啱啱出生嗰啲 BB 咧，擺喺後邊啦。咁你知爸爸揸車啦，媽咪因為佢喺後邊咧，佢有時唔喺後邊咧，佢又會咁樣去拎起嗰個 BB 擔。不過冇烏低喎，冇烏低就好啲啊。通常係烏低而有烏低再轉，冇烏低再轉。咁可能真係啲太太好多時候我哋見到拎嘢出嚟，同埋咧好快，你知道啲人拍位好似驚死人咧，即係你話快啲啦，褪出嚟。唔係有啲人好心急啦，咁啊擺晒嘢或者拎晒嘢出嚟啊！去旅行咧，你啲行李出嚟咧，就去啲旅行咪落啲篋嘅。係咯，男士通常就會咁。機場，我哋每一次送個朋友，我哋好快幫佢攞嘢出嚟。啲違法嘅真係唔抵啊，大佬！為咗個朋友，真係喎。如果唔怪得咁多人而家神經好似好痛咁樣啦，有冇咩方法可以整翻好佢咧？攝唔攝得翻入去咧？呢樣嘢未必得。OK 嗱，有幾個方法去醫嘅，不過 depends on 嗰個需要咁樣講。通常咧都唔會話去到最盡，即係譬如話做手術嗰樣嘢咁樣樣。OK，咁當然有其他 factor 去影響啦，咁咪睇翻佢本身嗰個需要係啲乜嘢啦。OK，譬如話其他 factor 會影響嘅，可能有退化啦。OK，如果個原因係因為退化嘅時候，你都未必會去做手術咁樣講。咁另外啦，其實要講緊 prevention 係最緊要。OK，如果因為我哋係令到佢有椎間盤突出症，係因為我哋個姿勢 for example，咁我哋喺個姿勢裏邊去做嗰個功夫咁樣啦。如果你用力用錯咗嘅，就要學翻點樣去用翻正確嘅方法啦。如果因為係嗰個骨係不嬲都係有錯位嘅，係移咗位而冇復翻位嘅話咧，咁呢樣嘢亦都係要嗰邊要去着手咯咁樣樣。咁你頭先講開姿勢，譬如我哋有陣時好多時即係而家好多 office 工作坐咗喺度，分分鐘喺個電腦面前撳咗咁8個鐘，呢一類咁樣嘅姿勢會唔會影響到我哋會更加容易得到呢個突出症咧？會，如果你嘅姿勢係好差嘅話，OK，最緊要就長年大月，因為其實我哋都知道啦，嗰個椎間盤其實好多層。OK，你譬如話坐壞個姿勢1日2日，唔會話有啲咩影響。但係你長年大月咁樣坐個壞姿勢咧，就會俾個背脊特別多嘅壓力。嗱，講緊壓力咧，其實好特別嘅喎。大家可能唔知就係話，當我哋企起身，我當你係100%咁樣講啦，坐喺度嘅壓力係比企喺度嘅壓力係更加大嘅。OK， 大約係120或者140%。瞓喺度咧就80%嘅啫。咁所以點解咧？佢有背脊痛嘅病人咧唔中意坐就係咁解，因為佢坐嚟仲辛苦。個壓力仲大咗咁多嘅原來。我發覺原來即係種種行業啦，無論即係話，首先唔好講啦，即係屋企可能都會做錯呢啲動作，但係咧原來咁多嘅身體嘅痛症咧，原來都係同佢嘅職業好有關啦。即係譬如話，有時有啲煮餸，我哋就講過，即係網球手呢啲啦，遞完又遞。有啲工作你不知不覺，譬如就算我哋，所以要更加多謝樓上嘅同事啦。佢每日坐喺度咧，就喺度撳啊。就係嗰個姿勢㗎咯。首先眼盲先啦，夜盲症啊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就喺度撳啊，咁樣坐喺度咧，佢冇得鬆弛，因為一直就去咁樣。咁所以呢啲真係點樣平時可以即係？既然得一份工係要咁，要佢點做咧？坐得耐應該點？嗱，個姿勢首先咧要搞翻正先。所以如果你嘅姿勢係差嘅時候咧，盡量去做翻好嘅姿勢。OK， 好簡單，你個 keyboard 擺喺邊度先 ？OK， 如果你 keyboard 擺喺台面嗰度咧，就已經唔啱㗎啦。你個 keyboard 應該擺個 keyboard tray 度，喺度懷聲。即係低啲。冇錯啦，低啲。因為如果你個手踭如果唔成到90度嘅話咧，你嘅膊頭啲腳就已經緊晒先。好啦，冇俾佢講，我哋公司未改到，做唔到呢樣嘢嘅。封咗佢把口先啊！冇事冇講過嚇，大家記得留意啊！咁啊 Ronnie 呢個咧，即係大家可以喺我哋嘅 wow1.tv 嗰邊咧可以睇翻嘅。咁啊，再多謝佢帶咁重要嘅信息。下次再同你講下呢個叫咩話？椎間盤突出症。椎間盤突出症。多謝 Ronnie。OK，thank you。